candy 波啊！我哋可以借到奧運開幕嗰件衫啊，優蘇就着咗女裝呢一件啦，偉璇就着咗男裝嗰件，男裝嗰件超型咯。一個男團。迷路啦！呢個 plan。熟嘅 item 我打我。我哋而家係真正 off road，仲要我哋架車咧唔係越野車嚟噶咯。哇！佢諗住馬死落地行啊，黐線！呢一個環節咧係參觀蒙古嘅豪宅，係好似去酒店 high tea 咁樣咯。頭先咧參觀咗蒙古包一轉啦，佢嘅煮食用具咧係多過我屋企咯，佢有氣炸鍋，係傳統嘅石頭烤羊肉。蒙古嘅韓國嘢係好食嘅 fair trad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蘇雅亞莎，今次咧我就嚟到蒙古國。就係嚟幫一個電視節目做 writer 嘅，而家咧就喺機場，但係咧就出現咗個突發情況，就係我哋個篋唔見咗，完全係唔知發生咩事嘅。而家大家喺度等緊咯。我嘅團友們就喺呢一度啦，大家認唔認到係邊個咧？遮住先，而家填緊資料，已經 confirm 係真係唔見咗啊！碼低啲資料，等10點先可以拎得翻啊！揾行李啊！嗰個戲劇性嘅發展係咧，嗰兩個攝影師係冇唔見到咯個行李，係喎。所以佢哋可以繼續做嘢咯。因為就係要我哋排。我喺機場咧就可以搞埋電話卡，大約90蚊，25G可以用20日嘅。呼吸到第一啖蒙古嘅空氣，好清新係草原嘅味道啊！同埋好舒服咯，好乾爽，微風有太陽。呢度已經係市區啦，但係佢嘅塞車問題實在太嚴重。我哋搭咗2個幾鐘車都未到目的地。咦？見到啲韓國便利店咯喎！哇！你睇呢一棟好似好靚。哇！我哋第一日就俾呢一個出市區嘅車程震懾咗，坐成2個幾鐘咯，仲耐過搭飛機個程啊，幾乎。跟住而家係差唔多8點啦，通常咧就係8點半先會開始入黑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食蒙古嘅第一餐。我哋第一餐係食蒙古嘅2餸飯嗰啲 brand 啊，咁啊有好多唔同㗎啦，又有麵又有飯又有餃子啦。最搞笑嘅咧係佢會有啲好韓式嘅 set 咯，即係呢個泡菜鍋飯咁樣，跟住有啲係辣炒豬肉。然後我揾咗個非常快嘅方法計港紙，就係咧減呢度3個零，然後乘2就係嗰個價錢，即係呢一道沙律咧就係14蚊港紙。耶！數學之神。食嘅味道呢個係差唔多嘅，大家平時會食。試咗佢哋啱啱好驚訝嗰個先。鹹奶茶。你係咪呆咗？完全唔知點形容啊！咩嚟㗎？佢係好奶嘅，一陣一陣咁湧過嚟嗰啲味。後勁強烈。係啊，好勁喎！大於啲羊肉湯麵嘅時候，真係有啲羊肉餃子。哇！呢個羊肉餃咧，成隻灌湯餃咁啦，但係入邊係冇汁嘅，然後嗰個肉咧係硬到咧哼哼聲嘅咯。餃子好粗喎。餃子係粗啲啊！我淨係知道呢個湯底好粗。好粗啊！度㗎。凍咗跟住就凍咗啊！早晨，一朝瞓醒都未係好精神，因為琴日實在太崩潰啦。琴晚食完飯咧，就去咗買嗰啲日用品啦，但我發覺咧喺一個精神狀態極差嘅情況下咧，係買漏咗勁多嘢咯。咁所以咧又臨急臨忙落翻去便利店嗰度買啦。間房係幾靚嘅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張床係好硬嘅，唔舒服嘅，不過都可以接受啦，都乾淨嘅。跟住咧，因為樓下咧見唔見呢度啊？見唔見到啊？
呢度有條火車軌咧，所以佢夜晚咧係超級無敵嘈咯，係窮窮聲嗰種嘈咯。咁所以咧係要帶耳塞瞓嘅，而呢間酒店咧都係有擺啲耳塞喺度俾你用咯。跟住正常啦，係咪啊？廁所都大啦。咁呢啲就係琴日買嘅日用品，所以今日都未至於真係素顏得好勁，起碼有防過曬咁樣咯。好，而家咧就落去食早餐。Go！ 早晨啊，個早餐係多啲澱粉質以外嘅嘢咯。佢哋呢度有一杯好似橙汁，但係咧其實係一隻生果叫做 Sea Buffalo。哇，淡淡地嘅喎，唔係好甜嘅喎，幾好飲喎。早晨呢一站嘅拍攝咧，就係嚟到蒙古嘅大學啊 ，No.1 嘅大學嗰度訪問一下蒙古嘅教育啊。呢一個就係未來嘅大學範圍啊。訪問緊老師 Mandy 啊。啱啱咧，我哋就訪問完 Mandy 啦。平時咧就會聽到我好多嗰啲 VO 介紹。呢一間國立大學咧，就係其實喺邊度，其實點咁嗰啲嘢咧，就全部喺個電視節目都有，大家就記得去睇啦。咁我呢度咧就唔講咁多啦，我淨係拍啲無聊嘢嘅啫。呢條 vlog 專影無聊嘢嘅，俾啲福利俾大家睇下。而家呢間學校係暑假咧，但係報到啲學生翻緊學。我哋咧入去 sit 堂可以。嚟到成吉思汗廣場啊，遊客必到嘅地方，非常之曬，而家係正午12點。好，下咗嘢先。佢呢度咧係成塊到隻眼都有啲痛咯，而家。不過好就好在咧，雖然係好曬，但係咧就唔係好濕啊，呢度乾同埋有風，所以就唔會流好多汗咯。要等食 lunch 而家，應該個 lunch 係會食韓國嘢，期待都有啲肚餓啦。好開心啊！我哋今餐食韓國嘢啊，第2餐啊。琴日咧食咗嗰個太 local 啦，我都有啲唔係好頂得順，我都已經對食物嘅接受程度好大㗎啦。今餐真係勁豐富，試一試個豬先。做咩收咗啲嘢？好食喎，仲要。蒙古嘅韓國嘢係好食嘅 check， 好開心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我哋兩邊夾住中間係啊。兩邊嘅夾，你變咗個。冇錯冇錯，係佢 M P 食佢一路都。有火啊，冇錯。左右邊面。好啊！哇，啱啱嗰餐勁平，大家估下幾多錢？俾3秒，3、2、1。開估係900幾蚊咋，我哋7個人食，即係人均83蚊左右，好抵。頭先咧個篋已經送咗翻嚟我哋嘅車嗰度，我哋已經交收完我哋個篋啦。大家而家全部都好開心，準備出發去下一站訪問。呢一間店係巴黎奧運閉幕同開幕嘅服飾嗰個 brand 咯，跟住我哋訪問到啦，非常好彩。真係話唔着得嘅，但係突然間佢哋心情好好咧，就俾啲主持可以試着咯。奧運開幕嗰件衫啊，你做咩走咗？我想影嗰件衫，佢係咁走咯。高爾蘇就着咗女裝呢一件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偉璇就着咗男裝嗰件，男裝嗰件超型咯，似一個男團。係啊，超有 feel 咯，加埋佢頂帽，好開心啊！竟然可以試着，雖然唔係我着，但我覺得好開心。今日好順利啊！拎翻個篋，又可以成功訪問到大家好嘢。不如着呢件衫跳一次自己隻舞。我幫你拍。而家係差唔多5點，拍完啱啱嗰間店，好眼瞓。不過入邊啲 design 真係幾靚嘅，佢全部都係蒙古設計啦，同埋 make in 蒙古嘅。下一站咧，我哋去呢一個我哋去樂園啊，玩機動遊戲啊，期待。係啦，又上鏡。
呢一站我哋喺蒙古唯一嘅主題樂園嗰度拍嘢啦，但係咧而家係7點啊，7點先嚟玩機動遊戲，好多小朋友喺度咯。導遊小力咧話蒙古人好中意熱鬧啊，所以佢哋中意帶啲小朋友出嚟玩咯。犀利啊！蒙古 candy ball 啊！好多人圍觀咧，勁似廣場舞咯，變咗。8點啊，個太陽都仲喺呢一度啊！一日當2日咁用啊，喺呢度啲時間咧好好使，每一日都非常之有生產力。哇，啪啪聲㗎！試個咪，開始啦，有 show 領隊。而家咧係9點半，個天先至黑晒咯，跟住咧我就而家坐咗喺個草地上面，好 chill 啊！呢度嘅感覺好似中環海濱咯。早晨啊，琴日食咗杯麵，今日非常之水腫。然後好消息係咧，琴晚我哋已經拎翻個篋啦，所以咧今日咧就有2個靚靚主持加1個靚靚 waiter， 自己講。尷尬，尷唔尷尬？你話靚靚主持，跟住我幫你。靚靚主持喺度。靚靚 waiter。咦？仲要幫我 Q 埋，多謝你啊，好配合啊！同埋佢哋終於有新衫換啦，同一套衫又拍咗勁多日景咯。咁我哋今日好難得嚟到呢一個烏蘭巴托嘅蒙古包嗰度參觀，仲要可以訪問到一個整蒙古包嘅師傅。進入蒙古包。Thank you。牛奶只有奶干。哦，真好吃哎！所以酸奶沒有水分就這樣。啊唔係啊，係咩嚟㗎？酸奶乾，奶嚟嘅。我有奶飯接觸呢個。你先。好好味啊！係真牛奶嘅感覺啊！好有奶香啊！本身對蒙古嘅牛奶個印象係，咦又鹹鹹地又偏古怪。跟住最令我 wow 嘅位係佢個方位同埋佢個門口咧，原來可以睇日照時間，去知道幾點咯。同埋咧，佢呢度咧係有電嘅咯，有電器，超齊全咯啲家電。跟住佢嘅煮食用具咧係多過我屋企咯，佢有氣炸鍋、微波爐、爐頭、電飯煲。我屋企都冇氣炸鍋同電飯煲咯，有風扇，非常之好。所以咧，以致我哋而家全部人咧都唔係好想出去其實。休息啊，躺平啊。係啊，全部人坐咗喺度，連導遊都入咗嚟。休息。這裡太涼快了，很舒服。年長了以後，我60歲以後到蒙古包生活的人多。你有在蒙古包生活過嗎？當然了，但不太長時間，是我爺爺奶奶家。哦，我自己也有度假村了，然後幫忙做這個度假村的也有。Rich， 對，我媽媽爸爸也會做度假村。全部都咁有錢嘅，點解 rich 有地有屋係咪？好，咁參觀完啱啱嗰個住嘅蒙古包咧，其實佢哋隔離就係一個整蒙古包嘅工場啊。啱啱個受訪者其實就係太子爺，佢爸爸咧就係做蒙古包嘅。呢度啲蒙古包咧最平咧係4000美金啦，跟住最貴咧係8000美金起一個揼啊！呢啲蒙古包咧主要係4個部分組成嘅，就係門啦、屋頂啦、支柱啦同埋羊毛氈。咁咧通常3個男人咧就可以起好一個蒙古包。其實頭先聽過呢個原理有少少似紮營，即係嗰個結構再精密啲，同埋應該要大力啲，多啲人去起一個屋出嚟咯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呢一站咧係嚟到羊毛工廠啊，跟住睇啲羊毛嘅製作過程，勁軟咯，勁柔軟咯。頭先我都拎咗啲羊毛，見到啲羊毛就諗起我當初其實就係讀呢一個 fashion and textile 啊，就係讀呢啲嘢㗎啦。呢一站係參觀一間大屋啊！佢哋堅稱自己唔係豪宅，只係一個中等規模啲嘅大屋，要用 wide angle 先影得晒嘅。暫
時可以望到最靚嘅咧，係上面呢一個位，成個教堂咁樣有一個好靚嘅蒙古 style 嘅 3D 畫，我稱佢為。呢一個係第一個客廳，地下仲有另一個，有落地玻璃嘅食飯 area， 擺晒蠟燭啦、玫瑰花啦，全部都係好靚、好精緻嘅糕點，係好似去酒店 high tea 咁樣咯。嗰啲擺設咧都係屋主嘅收藏啊！哇，難得可以影到呢一啲睇樓 shot 啊！到我上嚟啦，上咗個旋轉樓梯。啊！經過一個車庫，而家唔係客廳。哇！好大啊！好正，我都想有呢個工作空間，做下嘢咧就可以喺隔離玩，跟住又可以玩下貓。可以穿嘅唔好穿太多，即係唔好太大啊。其實冇所謂。媽媽非常熱情，好客啊！佢俾咗好多生果我哋啊，臨走之前呢啲就係手信。拜拜！Nice to meet you in Mongolia。嚇！又食又拎係咩事啊？呢個又拎住支名咪冇水，個水放低咗，冇係咩？俾大家睇一睇呢度嘅社區，咁樣㗎，係可以望到個草原㗎。但係咧入嚟就要塞車咯。我估佢哋可能住得喺呢一度嘅人都未必會成日出去，因為我知啊屋主咧就係有時會 home office 嘅。哇！怪風，走走走。OK， 8點50分食到第二餐啦。奇特嘅魚香茄子、乾煸四季豆、雞翼同埋番茄炒蛋。雞翼。麻辣香喎，流晒口水，流晒口水。今日食飯情況好嚴峻。第一餐係朝頭早7點，第二餐係夜晚9點。點咁早食？我起身做嘢，做自己嘢，咩收錢片？為勢所逼。然後沒買。Hello， 今日係 Day 4。Coffee，no coffee，no life。呢個係我哋新嘅導遊小姐，佢叫東哥啊。So these are all vintage. So the oldest one we had was. 我哋馬上掉咗頭啦，而家就跟住呢一個日落去翻個正途。迷路啦！哦。那我們怎麼辦？我哋喺度睇日落啦，拍 iPad。突發！我哋咧本身要去一個音樂會啊，蒙古版嘅 Coachella 啊，跟住之後我哋而家行錯路啊，仲要行錯咗好遠咯，好似迷失咗方向咁樣。大家而家40分鐘，我哋已經搭咗好耐啦。9點。Oh shit！司機好緊急。哎呀！而家日落緊啦，斜陽女啊！呢個 turn。我知啊。唔好再玩啦，好嘛？你 cancel 個 item 啊！急啦，大家都退錢。唔係啊，點啊？哇！佢諗住行小路啊！佢諗住馬死落地行啊！黐線，佢直接 off road 咗啊！好癲喎！我見到條小路喎，真係。又突發！頭係走。司機咧 U turn 咗一次之後，再 U turn 咗一次，然後發現咧係真係蕩失路，突然間就鏟咗落個草地度，大草原行駛中啊！我哋而家係真正 off road， 仲要我哋架車咧唔係越野車嚟㗎咯。停咗。佢應該係憑感覺啦，開始憑佢蒙古人嗰個指南針。經過頭先嘅一場好激烈嘅 off-road 之旅之後咧，突然間有人提出人有三急，所以就大家都落咗車唞下氣。據說咧就係仲有半個鐘就會到㗎啦，咁我哋睇下到唔到啦。我係抱住一個唔係太樂觀嘅心情，因為佢都話蕩失咗路啦，又收唔到信號，所以我唔知佢點樣去咯。不過是但啦，落咗個草原度行下，感受下呢個草地先。
第一次踏足蒙古草原，係好多屎同烏蠅嘅。好，翻上去先，唔敢亂喐，好多屎。搭咗4個幾鐘嘅車嚟到呢一個音樂會啊，係有啲 feel 嘅，但係真係太耐啦，爭啲咧落車嗰刻咧係要嘔出嚟咯，嘔出來添。跟住而家等緊入場，好，入場再同大家匯報。入場嗰陣時咧，見到啲人咧係騎馬㗎咯。大家已經準備入場啦，而家嘅時間係10點未啊？10點。得夠啦！啱啱喺嗰度差啲凍死啊！跟住呢一度有啲攤檔、有啲熟食檔，可以食熱嘢。啱㗎，喺蒙古講咁啱㗎。呢個就係佢哋話用石頭烤出嚟嘅羊啊，定煲出嚟㗎？煲嘅，有一個好大嘅煲，係啊，壓力鍋咁嘅款。哇，好飲啊！呢個可以榮登蒙古最好食嘅嘢啦。係啊，真啊！因為我哋食嘅。因為我用呢隻咪拍咗條計。唔係啊，我個請咩袋啊？ OK。走，我哋撤退呢度嘅音樂節安排得有啲差，因為我哋約咗拍攝咧，但係佢都係要我哋排隊入去。聽到有講連本身表演嘉賓都唔例外，都係要排1個鐘入去。我嚟啊！由於我哋嚟到咧都已經10點幾，跟住我哋再排入去咧11點，入去影2-3個鐘，跟住翻到出嚟可能已經天光啦。但係個問題係我哋仲未執行李啦，跟住我哋聽日仲要去北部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撤退，翻車，走人。